我係 Ever 啦，我喺 Apodia 度做緊 data scientist 嘅。咁我嘅工作咧 ，as a data scientist 喺呢一個 product 入邊咧，我主要負責嘅就係啲 computer vision 嘅 processing 啦，啲 image processing 等等嘅問題啦。咁佢點樣將啲 image 嘅 data 變翻去一啲constructual 嘅 data 啦，咁從而可以令到電腦可以睇到佢哋嘅 data， 然後做 summarize 啊，或者一啲嘅 tabular data 啊，變翻做 table， 方便一啲人去減省佢哋 auditing 需要用嘅時間咯。我會諗應該 physics， 因為其實 physics 同 math 嘅 nature 上會有一個唔同，就係我覺得 physics 係比較 apply 啲嘅，應用層面多啲啦。咁雖然佢都有 theory back 啊，但係好多時佢嘅 idea 或者佢點解會有咁樣 develop 咧，都有好多一啲現實嘅情況令到佢會咁樣做。好坦白講，我就應該會 prefer Python 嘅，因為 Python 係真係一個比較容易啲寫嘅嘢啦，而且你個 development time 都會短好多。其實咧我哋嘅 terminal 啦，即係我哋平時手頭上會用嗰部機咧，就通常都係 Mac 或者Linux 都 OK 嘅，因為我哋經常咧好多 job 咧都係會 schedule 咗喺啲 cloud cluster 啊，咁佢哋通常都係 Linux 嘅，咁所以如果你有Unix base 嘅嘢啦，去同佢哋溝通係會方便啲嘅，係啦，咁所以如果 daily 用嘅話咧，我會覺得 Mac 機係方便啲，係啦，咁如果純粹工作，即係如果 for AI 啦嚇，唔係 editing 啊其他嘢啦，咁 Linux 都 OK 嘅。其中一個契機啦，點解我會有考慮過呢個 industry 咧？係因為喺UG 嘅時候啦，咁我讀過Professor Sito 嘅一個 course 啦 ，Statistical Mechanics 啦，咁亦都係嗰度motivate 咗我去學 programming 啊，或者等等嘅一啲 skill 啦。其實一開始點解畢業會去做咗老師咧？其實主要係我覺得係自己嗰陣缺乏 planning 啦，冇乜 idea， 冇諗過嘅 career 應該做咩。大概 stay 咗一年到1年半左右嘅時間咧，其實我就開始喺度揾緊有冇其他 opportunity 啊，或者去第二啲 industry 做啦。咁嗰段時間我係自學 programming 嘅，其實咁而家 YouTube 都好發達啦，其實你咩都揾得到噶啦。咁好彩地有一位喺應科院嘅director 啦，咁佢賞識我，就俾咗個機會我去應科院試啦。咁呢個就係我點解會入咗 data science 個 field 嘅一個契機啦。係啦，咁後尾而家我去咗一間 startup 做啦，咁 Apodia 啦。咁同應科院嘅時候個情景其實係好大分別嘅，因為應科院始終係一個比較大嘅公司啦，佢哋嘅資源啊 resources 啊，或者同你做 project 嘅對象咧，其實佢哋都唔係話好一啲好 result oriented 嘅人，咁變相係我會覺得個 learning curve 係會比較慢咯喺嗰度。咁我 stay 咗1年左右，咁我就選擇轉去其他 startup 度做啦。咁 startup 個環境唔同之處咧，就係如果間 startup 有足夠 resources 咧，其實我會覺得佢哋接觸到嘅新技術咧係會比一啲傳統公司多嘅，而且佢哋都唔係話太怕啲嘢唔 work， 即係佢哋會好多我哋叫做 MVP 嘅 stage 啦 ，minimum value product 嘅 stage 啦，或者啲 POC 嘅 stage 啦，等你去試下到底啲嘢 work 唔 work。如果一啲簡單啲入門啊，你想開始輕鬆啲，唔使話走咁多冤枉路嘅話咧 ，Coursera 啊或者呢類嘅 learning platform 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係啦。咁但係之後啦，譬如你再真係想 dive in 啦，咁可能會需要睇一啲書啊，或者一啲啲 lecture 啊，會比較有用咯。咁有個 platform 咧係一個public 嘅 platform 嚟嘅，咁叫 Kaggle。Kaggle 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 dataset 啦。佢哋定期啦都會舉行啲比賽啦，咁有時個 organizer 可能係 Google 啊，或者一啲好大嘅 tech firm 嘅。咁如果你喺佢哋嘅問題度你有個好嘅成績啊，咁有時佢哋都會 offer 喺佢哋公司做嘢機會嘅。咁就算
未必咁大心頭啦，話去參加個比賽要贏埋啦。咁但係因為佢哋上面嘅工作咧，其實係 open 嘅，你可以見到其他人嘅 work 啊，或者人哋到底點樣做啊，你都可以從中學習到底佢哋去點樣處理一個 dataset 咯。如果你想進修咧，Master of Philosophy 啊或者 PhD 咧，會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因為佢哋 program 嘅 design 啊，或者佢哋背後想做到嘅嘢係唔同嘅。Top Master 咧比較多係會 focus 喺一啲 knowledge 啊，話到一啲嘢俾你知咯。但係 data science 係一個好新嘅 field 啦。其實有時有啲 knowledge 佢哋都仲係未係好 solid， 或者未有太多 theory back 嘅。如果你去讀一個 research base 嘅 master 或者 doctor 啦嘅 program 咧，反而佢會教到你，即係佢有個 formal 嘅 training。教你點樣去做 research 係會比較有幫助嘅 ，instead of 就淨係可能知多咗嘢。咁我由 analyst 講起啦，咁 data analyst 咧可能係會比較處理一啲佢想喺啲 data 上面揾啲 insight 啦 ，for 一啲strategy planning 啊，或者一啲 product design 等等嘅嘢啦。佢會主要 focus 喺可能一啲measurable 嘅數據上嘅。咁佢哋未必會參與好多喺一啲我哋叫做statistical modeling 上面。咁，但係佢哋都會有佢哋對於個 business 嘅價值都好大嘅，因為有時你project management 啊或者 product manager， 佢哋都需要知道我到底其實某啲 features， 我到底係咪真係對個 market 有 value 咧？咁其實佢哋就可以喺呢啲feedback 入邊揾到啲 insight 咯。咁 data engineer 嘅工作咧就比較貼近 programming 啲啦。咁其實佢係可能係一個我哋會叫做 data intensive 啲嘅 software engineer 啦。咁佢平時主要工作咧，可能會focus 喺點樣將一啲 data 由佢一個format， 即係佢一個 raw format transfer 去一啲structural 咗嘅樣，咁可以 for 我哋儲低佢啊，或者 for data scientist 之後做一啲 modeling 嘅時候用咯。咁另外佢哋都仲會包括一啲例如我哋叫做 serving 嘅嘢啦，咁因為譬如我哋 as a data scientist， 我 train 完一個 model， 佢唔會即刻有 value 嘅，佢需要一啲infrastructure 去配合佢啦，你需要擺佢上cloud 啦，或者一啲 deployment 嘅地方啦，咁令佢 available to engineer 或者 available to public 都好，咁佢先會 create 到佢嘅 value。咁所以 data engineer 咧就會喺呢一方面咧幫到手啦，佢哋就會 take care of 呢一堆嘅 software 嘅 development， 點樣可以將一啲我哋 data scientist 或者 research engineer 做嘅一啲 model 咁去 deploy 出去俾人哋接觸到。咁另外啦，譬如 MLOps 係做咩咧 ？MLOps 咧就係負責去管理一啲 infrastructure for 成個 data team 嘅 operation。咁呢個係一個比較新興嘅行業，或者一個比較新嘅 term 嚟嘅。就算你喺外國都唔太會容易揾到嘅，係啦。但係呢個其實係對於一間公司，如果佢有 data application 啊，然後佢又想 scale up 嘅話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 crucial 嘅一個 position 嚟。因為Ops 咧，如果 general classical 啲或者傳統啲嗰啲咧，我哋會叫 DevOps 啦。其實佢係 for 一啲 software 嘅 deployment 嘅 Ops 嚟嘅。咁但係 MLOps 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因為 application 上我哋 data science develop 出嚟嘅 model 咧係一種叫做 computational intensive 嘅 application 啦，而唔係好似以前嗰種係一啲 I/O focus 嘅或者 I/O intensive 嘅。咁所以個 skill set 咧同以前係會比較唔同嘅。但係咧 MLOps 嘅價值我會覺得係比較 general 啦，佢可以 apply 落唔同嘅公司，而且佢喺唔同公司佢都可以 create 到大嘅 value 咯。但係可能就會要深入啲知道好多嘢，即係佢除咗需要有啲 science 方面嘅 knowledge 啦之外咧，佢仲亦需要接觸好多新技術。有時呢啲技術可能都仲係 develop 緊嘅階段嚟嘅。咁但係一個 MLOps 就需要去 take care 所有呢啲 source code 啊，或者點樣去 contribute 啊等等嘅嘢，然後令到一個 data science team 係真係可以有一個 smooth 嘅 pipeline 去做嘢咯。晉升方面或者個 package 上咧，其實好睇你嘅 contribution to 個 company 咯。咁而家譬如我公司其實係下一個類似我哋有啲 evaluation scheme 啦。咁視乎你做咗嘅嘢，
對公司帶嚟有幾多 impact， 咁佢就會有相應嘅 bonus 啊或者 reward 啊俾翻你嘅。咁 junior data scientist 咧就會可能 focus 多啲喺 research 或者一個細啲嘅 problem 上面，係啦。咁 senior data scientist 就會比較係個 overall picture 啊，成個 application 點樣 interaction 會比較多。譬如 cross your field 一個例子啦，我哋做嘅 information extraction system 咧，想去處理一啲我哋叫做 financial statement 嘅嘢。咁但係 financial statement 其實 for 一個 accountant 嚟講，佢哋嘅 interest 嘅嘢可能其實唔係所有 information 嘅。咁我哋如果我哋冇 accounting background， 其實我哋唔知道咧邊一啲嘢係佢哋有興趣，或者佢哋想做 summary 啊，或者會幫到佢哋慳翻時間嘅。咁 that's why 我哋會有一啲 professional 喺同我哋一齊做嘢啦。咁我哋其實係會問佢哋意見啦，或者了解咗成個可能 traditional 嘅 workflow 係點樣，然後我哋喺邊啲位置放一啲 AI 入去幫到佢哋，可以減少佢哋需要用嘅時間。其實應該話咧 literature review 先係我哋最主要嘅工作，係啦，因為係啦，其實雖然我哋係一個 IT 嘅 subcategory 啦，我哋需要做 programming 啦，咁但係好多時 programming 只係一個 tools 啦，幫我哋去 achieve 一啲嘢，而反而我哋 day to day 咧，可能有一半嘅時間其實都可能花咗喺睇一啲 publication 啊，或者揾一啲feasible 嘅 method 啊，或者一啲researcher 做嘅 research 啊，睇下佢哋會唔會對我哋而家work on 嘅嗰個問題咧會有幫助。咁我都做過一個 undergraduate 啦，咁我畢業嘅時候其實都相對比較迷茫嘅。咁我會俾一個 advice， 即係啲就嚟畢業嘅同學啦。咁喺你揾工嘅時候啦，你會可能要 focus 翻喺你真係想做啲乜嘢，你要諗清楚有啲乜嘢你係想做嘅，就冇 compromise。同埋 interview 呢個過程咧，其實係一個雙向嘅嘢嚟嘅。你要知道間公司你真係中意啦，其實你可以換個角度諗，係你揀緊公司，而唔係亦都未必係公司揀你，係啦。咁所以就唔好妥協啦，或者 lower 自己嘅 expectation 啦。咁揾到真係自己中意做嘅，因為你要知道一個人一生人花喺做嘢入邊嘅時間咧，可能係多過10年嘅。其實咁如果你真係去咗一個自己唔啱嘅 feel 咧，好似我咁啦，一開始去咗教書啦，咁可以果斷啲就離開咯。咁 for 一啲年輕啲嘅可能 year 1、2嘅同學仔啦，我就會 suggest 你哋可能聽多啲自己會做乜嘢。其實有時咧，你未必需要真係出去做過你先知嘅。咁我哋有可能好多 graduate 噶嘛。其實你上 LinkedIn 咧，我都做過呢樣嘢，就係問下各位師兄師姐，佢哋而家做嘢個環境係點啊，或者佢哋有冇啲咩practical experience 啊可以 share 啊。咁佢哋都 nice 嘅，佢哋都會同你 share。係啦，咁當然未必係即時啦，因為都要啲時間，你唔係工作上咁方便噶嘛，係啦。咁但係你可以 reach out 等一等，咁睇下佢哋會唔會俾啲 feedback 你，然後你就從而去再 adjust 你個 planning 咯。咁我哋今日好多謝 Edward 嚟我哋 SciPath 做分享啦，係啦。咁多謝你抽空時間啦，咁都希望各位科大嘅學生，包括我哋對於 AI 有興趣嘅學生，又或者其他讀 science 或者對 data scientist 有興趣嘅學生咧，都可以聽完之後有所裨益啦。